佢係出相機鏡頭嗰啲廠嚟㗎嘛，有啲係Leica 都有出嗰啲測量嘅儀器。係咪某款式先多人追啊？唔係啊，乜都掃啊！有啲咧係喺尖沙咀玩具反斗城咧睇過，原價都有重貨。都有好多貨喺度嘅款式，一去到大埔就俾人掃晒啦。大埔冇玩具反斗城啊嘛。尖沙咀嗰度明明有大貨，即係揀剩嗰啲款又好咩又好啦。有啲冇咁搶手嘅，冇人要。但係大埔唔係啊，乜屎垃圾都同佢掃晒佢。跟住琴日再經過嘅時候，直頭係冇嗰間奇趣係直頭係冇晒陀螺賣咯。喂，呢度練跑喎，有個跑道嘅，就得3線。你培正嘅學生喺度練跑，第二批又練過啦，練起步妹豬嚟喎。培正唔係男校嚟嘅咩？前方高能，係嘛？冇睇啊！我喺度望右走左，睇都冇睇。
九龍公共圖書館。嗰件快乾 T 頂到，因為由尖沙咀嗰度行到嚟，一路都曬住噶嘛，都熱噶嘛。呢件快乾 T 係頂到啊，冇話濕晒嗰啲。咁啊可以再去買啊，朗豪坊，我唔記得咗4樓定5樓。都係50蚊至70蚊咁上下，有啲唔同款式。邊度喺度派呢個泰國國旗嘅？幾個路人行過都拎住一張，即係紙嚟嘅啫，紙做。喺呢個無字頭車牌30號。小兩喎呢個，啲老細車泊晒喺度，等5點鐘接，等收工時間過去接送。凌波微步，我唔知啊，我冇望到啊。呢間叫做點子冰室啊，好食啊，好食啊！一望內有個幾靚女嘅妹豬喺度食緊，門口一望入去，有啲貓貓。嗰邊係咪素食咖啡定普通咖啡咧？5 to 1冇客嘅。立地係開咩㗎？立地成佛啊！哦，寵物店。OK， 七仔嚟嘅。都係冇位，都係冇啲門口位俾我坐下。
度啱啱呢架有咩嚟㗎？冇見過呢個牌子喎 ，Cedric 叫做冇聽過。咁唔知係車款定係個牌子咧？99。就有1、2、3、4條、5條貓貓攤晒喺度，一條條嘅長條形咁樣。啲狗隔住玻璃喺度打交，隔住塊玻璃都喺度走，咁兇狠嘅咩？Audi 又係呢架車，好多頭先嗰30唔係自定車牌，嗰個係傳統車牌嚟嘅，不過無字頭咁解嘅。呢個 Audi 就係先係自定車牌，但係呢架係咩車嚟嘅？啲7人車，唔知咩牌子嘅，我唔識。十字冰室未執嘅呢間。通常開喺角落頭嗰啲鋪頭好容易執笠。三煞位。琴日結果去咗東匯城嗰個Food Republic 嗰度食飯，即係佢係同新港中心嗰個 Food Court 一樣噶嘛。佢有一檔係泰潮啊，食呢個海南雞。咁我哋就嗌咗一份豬手飯，一份嗰啲咩炒金邊粉，跟住加12蚊有熱飲，即係90幾蚊一個人，又唔係好貴嘅。但係嗰陣時差唔多出到去都9點啊，出到都8點半啊。啲9點嗰啲食肆就全部閂，黐線，所以得大概半個鐘頭都食嘢。
大澳又基本上冇嘢食喎，因為食嗰啲好貴嘅海鮮啦，鋸到你一頸血啦，海鮮酒家。如果唔係就得返嗰一間茶餐廳。即係之前我去食蝦醬炒飯嗰個。呢間又係角落頭嘅餐廳啊，木津就執咗好耐啦。做生意真係盡量唔好開喺角落頭。對面又係咯，嗰個街王嗰度個角落頭又係成日執笠，開親咩都執好快。啲斜角位唔易做，捱得住嗰啲鋪頭都係個老細都應該好特別命硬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！但凡一市道唔好咧，啲鋪頭執嗰間咧就係角落頭執先嘅喎。前排我見街旺有間鋪頭話執笠，咁啊喺網上面喺度不停喺度貼話有特價，我都冇去睇過個玩具店。跟住啱啱上個禮拜即係 last day 啦，佢就話會擺啲貨去擺啲貨去船舶嗰度賣。冰舍甜品咖啡，即係佢有睇下有咩食先。哦，啲菠蘿沙冰、白兔沙冰，50幾蚊一個。呢個千里達模型啊，且看且珍惜啊！唔知捱到幾耐啊！我都有去買4驅車嗰啲配件嘅，有去買過嘅，不過唔多啦。我而家中意去廣華街嗰邊買，應該話不嬲都去開嗰個買嘅。因為呢間英明已經係執咗啦，英明模型拉晒閘咁樣。搬緊嘢走啦。
呢英明呢邊就傾向多嗰啲軍事模型啦，冇人玩呢啲複雜嘢嘅，即係得啲少量軍事模型愛好者啊會玩咯，僆仔唔會入坑噶啦。啲僆仔買隻高達 RG 又唔使上色，又好似我咁齋拍件，就已經好 OK 啦。拉咗閘啦，英明拉咗閘啦。喺頭先嗰個測量。頭先個測量嚟咗呢度喎，佢由同我一樣由何文田行到呢度喎，好似。不過係唔同一個人嚟㗎，佢而家拎住嗰個係平水鏡嚟嘅。唔同一個人嚟嘅，睇清楚啲，唔係同一個人。好平租俾佢啊，咁咪好咯。唔知下一轉續約嗰陣時會唔會有得平啊？都佢千里達仲有貓店長添。間唔中入去，佢啲貓會出嚟咯。你啲貓，你睇下遇唔遇到啲貓走出嚟？有陣時會喺裏面遇到貓店長。已經 last day 咗啦，英明佢頭先開半集咗去搬貨啫嘛，唔係搬貨添啊，佢係清咗啲櫃啊，嗰啲貨架啊，清咗啲櫃走啊。冇啊。卡姆應該開啩。呢個吳生唔喺度啊！貓唔知去咗邊。我早幾日又見到貓 group 有人講話羅蘭姐又嚟咗探佢。羅蘭姐好中意呢隻貓啊！可能每隔一兩個禮拜又嚟一次。
羅蘭姐唔會死嘅，佢龍婆嚟噶嘛。好人好姐點會死啊？呢兩個印尼人喺度直播，好人好姐無啦啦點會死咧？有頭有面嗰啲係阿思明姐俾個忤逆仔軟禁咗2年啊，先會死嘅啫嘛。即係唔好話鼎爺同埋阿豪仔見佢唔到，連思明個親妹，即係巴斯光年老婆，都見佢唔到。即係你話豪仔就話可能同佢爭產啦，即係吹到啊咁啊！思明個妹冇利益衝突噶嘛，都唔俾見，佢黐線，思覺失調。有精神病啊！李永漢真係好耐世紀之前咧，唔知點解成日見，即係都唔算成日嘅，見過幾次咯，喺街見到嘅幾次佢李家嗰啲人咯。啊，楊思琦有一期拍戲喺 TVB 度拍劇。跟住整傷咗條頸，要戴頸箍。跟住有一次就喺旺角嗰度見到佢同阿思明喺度行街，思明就扶住佢咧，扶住阿楊思琦，咁佢就戴住個頸箍咁樣。跟住有一次就見到阿李永漢喺沙田 UA 嗰度門口，唔知阿嬌上咩戲，即係阿嬌會拍戲噶嘛，有啲宣傳海報啊，即係宣傳嗰啲報嗰啲啊，即係不日上映啊，整塊牌喺度咧，嗰啲戲院有阿嬌喺度咁樣啦。跟住李永漢就對住阿嬌嗰張相咧，喺度品神咧，自言自語。佢有撚錢咩？啊！佢有錢請律師先奇啦，都套唔到現，層樓都套唔到現。佢係對住阿嬌嗰個宣傳品咧，喺度品神嘅，已經咁樣自言自語。跟住咧，我食完飯咧，再行翻去咧，見到佢仲喺度啊！食完飯行完街，再行翻去沙田 UA， 見到佢仲喺度，懷疑佢都冇走過，就喺嗰度幾個鐘喺度念念有詞，對住阿嬌幅相。佢真係黐線㗎！多謝 follow 啊！
佢真係個腦有事啊！咁我唔會咁講嘅，唔會話佢成家，即係起碼阿鼎爺後生嗰陣時都有啲嘢撈下，即係武術指導啊，成功過啊。跟住臨老又發掘咗煮嘢食咁樣，可以攞嚟做節目。即係嗰幾年佢都揾幾百萬噶，都唔少嘢噶 ，OK 噶。你即係我喺度開台，我都唔知幾耐先揾到幾百萬啊，甚至乎應該係揾唔到嘅。即係可能100年啦，100年啦。100-200年啦，可能揾到嘅。啊，佢都有啲料到嘅阿鼎爺，即係我唔會太過批評佢咯，或者佢唔識教仔嗰啲，但係你都咪話啊，起碼佢有一半啊，即係2粒仔啊，有一半有一個仔係孝順啊，都 OK 啊，即係一個5翼仔，一個孝順仔，咁拉翻勻50-50咯，勉強合格咯。兩老都唔識教仔啊！我諗佢阿媽就過分溺愛咯。咁啊，鼎爺似嗰啲傳統大男人，唔係好理嗰啲咯。